點解你喺商場上面做生意都果斷，可能簽張單都可能幾百萬、幾千萬都面不改容，但係返到屋企咧對咗個男人咧，你就會覺得自己好卑咁樣。咁啊，你以為咧做得好，咁啊換取一啲佢對你嘅愛啦，咁但係其實咧可能用錯路。好多時咧高知性嘅女人咧都有個盲點嘅，就係覺得自己只要再溫柔啲咧，再大方啲咧，或者係買多啲貴嘅禮物俾佢咧，咁佢就會留低。咁呢種咪叫愛咯。咁你外在嘅強勢咧，只係掩飾你內在一啲嘅唔安全感嘅。咁你只會咧驚失去，咁你就會越嚟越想搞掂呢段關係。咁啊結果咧反而想搞咧，就只會搞死自己嘅啫。咁而家咧係離火九運啦，咁最主要嘅話就係要回歸內心啦。靈性醒覺一啲嘅時代咧，係咪男人咧唔係求翻嚟嘅，咁啊係吸引翻嚟嘅。咁啊冇明白嘅話呢一種捉緊呢種焦慮感咧，咁但係咧你要記住，咁你係可能一朵花啦，係咪？但係當你行唔靚嘅話咧，蝴蝶點會嚟咧？自己執正翻行自己嘅內在，咁啊喺你自然嘅呢種狀態之下咧，知道點樣嘅話揾翻自己嘅底氣咧，留意話。